好，咁就拍埋嗰個朝頭早嗰個開始先 delete 晒佢。咁朝頭早啦，咁跟住又而家都係喺呢個大圖都係呢條線之上啦。咁睇翻啲正常啲嘅嘢啦。咁而家搞緊一個咁樣嘅上行震盪啦。咁你見到上行震盪呢嚿嘢咧咩地㗎啦，開始就即係佢開始呢度上面係歪㗎啦。OK， 咁跟住啦，變相啦，而家有一段咁樣1、2、3、4咁樣動能車落嚟啦。咁眯埋眼就睇兩段嘅，一段係呢段啦。一段就係冇啦，冇嘢 cover 到呢段嘅，咁打緊呢一段嘅。咁變相啦，會睇一睇呢一段嘅一啲嘅突破區、一啲共鳴嘅位置啦。呢度啦係一個咁樣嘅618嘅位置，咁加上呢度前面啦，一個兩呢啲咁嘅頂頂底底啦，618，跟住有個禁區喺度啦。嗱，講緊4小時啦，好大嘅。咁跟住啦，變相啦，咁1小時開翻1小時啦。咁1小時，如果你要睇嘅話咧，就眯埋眼咧，就係我自己嘴讓佢啦，如果冇亂。我哋知道呢度上升係一個618嘅位置啦，亦都係呢度有個橫行嘅結構咯，咁樣嘅。咁而上邊啦，你而家好明顯，琴日咧就即時向下，乜都向下咁樣，咁跟住就向下啦。咁變相有個派幅，呢個618之前嗰位啦，咁即係呢段618個位係嘛，跟住再上就唔係啦，跟住呢度咁樣橫行啦，跟住佢用一個中軸嘅，即係佢係唔係真係最靚嗰款突破嘅，佢係 low high low low 嗰種嘅，跟住佢扯上嚟咧突破落嚟穿開晒啦。咁而家變相啦，佢除咗爆開呢嚿嘢之外咧，咁佢仲爆開咗呢嚿嘢啦。呢嚿嘢最明顯嗰位係呢個中軸啊嘛，呢個即係如果你要睇佢趌上嚟嗰嚿嘢嘅話，就依嚿咁樣依下咁樣拱上嚟啦，而家係依下咁樣拱上嚟，跟住呢個係禁區啦。跟住咁樣block住咗嘅 ，OK，咁即係呢個啦，呢個停動泵上去，呢個停動泵落嚟啦，咁變相咧有個咁樣嘅區域喺度嘅。咁所以而家短期嚟講咧，就先睇咧，因為呢嚿嘢爆咗啊嘛，呢嚿嘢爆咗，咁你下一嚿先睇嘅咧，都係要浪嘅話咧，都要去翻呢啲咁嘅突破區，呢啲咁嘅位，即係要頂佢嘅話，應該呢啲都係快快地嘅嘛，呢啲腳都係快快啲穿開咗，呢成皮穿開咗，呢個上行震盪呢嚿嘢都快快地㗎啦。個橫底喺度嚟噶嘛，即係佢真係即刻踩上嚟嗰位喺度嚟噶嘛，咁所以今日啦都係會偏向咧回調向下咁樣去操作佢嘅，即係除非佢今日啦，嗱，即係除非佢今日嘭一聲咁樣衝開上嚟，但係你咁樣衝開上嚟，咁都好難搞嘅，因為你一開波 M1 咁樣衝上嚟嗰陣時候咧，你都先睇呢嚿嘢會擋住噶嘛，即係你正常嚟講，你今日你呢度一支乜嘢都冇，呢度全部碌落嚟乜嘢都冇噶嘛，呢度下面又唔係咩大位嚟噶嘛，而家呢隻腳踩緊嘅唔係咩大位嚟噶嘛。所以佢向上泵咧，我都唔會向上去做佢住㗎。你都係即係如果即使好狹窄嚟講嘅，打下即使仔嚟講嘅話咧，都係即係可能係打緊即係呢一類型呢度咁樣泵落嚟嘅話，依下咁樣一頂兩頂咁樣，咁可能佢就算佢真係有段動能衝上嚟，咁都先睇佢落翻嚟咁樣嗰啲先嘅。即係你第一下抽上都係橫行咁，嗰啲 friend 定一定，即係除非佢一開始嘭咁樣穿咯，除非佢咁樣穿咁樣穿應該都接唔到嘅。正常嚟講又，如果只係佢咁樣一下咁樣穿翻開嘅話，都接唔到嘅。同埋你都有機會係行緊，即係你穿到上嚟，咪又等呢一啲啫嘛。即係打上升的回調或者下跌啲延續啊嘛。係啊，即係所以變相咧一係咧就係呢一度啦，就等佢。即係如果即使要打嘅話，呢度就等跌啦，或者係呢度等跌啫嘛。但係如果呢兩度嘅話，分別都係逆息線，係啊。咁所以就冇咯，等下咯，等下呢啲咁嘅位咯。如果佢抽上嚟又抽翻，即係如果佢咁樣抽上嚟，跟住整個抽落嚟嘅，咁咪試下咯。打炮落去先，係啊。咁上嘅話就應該唔係好關我事㗎啦，今日就係啦。上嘅話就唔關事，因為唔係咩位嚟嘅呢度，即係你可以話呢度嘅，但係有啲怪啦嚇，因為佢跌得太急啊嘛。佢跌得太急，你都要俾啲時間去磨下做下
即係呢啲你升到咁急，你都要等佢撞兩下嘅。咁你腳咁大力嘭嘭，咁呢啲係窒窒地啦，呢啲係橫行啦。咁但係有機會係呢啲喎，嘭嘭咁樣收落嚟。咁先睇咁樣先啦，係啊，係咯。有冇啲咩位啊？呢、個你而家好明顯，而家呢劈嘢，你都唔可以話佢係橫行定乜嘢，但係總之佢一嚿一劈咁樣嘅15分鐘圖咁樣震盪咁嘛，一嚿咁樣嘅橫行。而呢嚿嘅橫行嘅話，你會先睇，即係你會先希望係睇緊嘅呢啲咁樣嘅嘢咯，你會先希望係睇緊呢一啲嘢，或者呢一啲嘢，係咯，多過向上先咯。係咁大致上係咁。